各位觀眾大家好下，又係我張葉啦。咁今次嘅視頻呢，就係講1.21.90.20嘅更新介紹啦。咁呢次嘅視頻呢，就係好短嘅啫咁就係呢，講下呢，我哋建立新世界嗰陣時嘅話呢，佢係咪進階嗰度會有定位條啊？哦，locator bar。哦，開咗嘅其實。咁呢，我哋呢首先開咗作弊啦，同埋創造嘅，因為呢呢個係拍影片嘅世界嘅 videos create anime way。咁呢，我而家呢就去埋電腦嗰度 join 我哋嘅世界就得㗎啦。咁請觀眾稍等一陣下。好啦，咁呢，我哋 join 咗呢個世界，我唔記得 invite 佢入嚟，送出一份邀請。哎呀，啱啱接收唔到。咁呢，我諗到個好方法，我哋呢先退出先嚇，咁然後呢，我哋電腦嘅話呢，就創建一個世界，去俾我哋去。OK，咁即刻就嚟。不過呢，我哋揀生存，好，仍然建立。
或者我直接將嗰個遊戲呢設定去到所有人都可以加入啦。咦嘢 OK 咯喎！照你嚟說嘅話呢，應該係可以加入到去㗎。唉，唔理啦。咁我哋就已經具體咁介紹咗嗰個 Locate 今次嘅更新啦。咁呢就等到1.2、1.90嗰陣時呢，我哋先再介紹嗰個Locate Bar 嘅真正樣啦。因為呢嗰個 LAN 有啲問題，個 LAN 嗰個位喺 Preview或者 Beta 個位嘅話呢，即係可能係因為 Preview 同埋 Beta 有啲阻礙，所以呢就 invite 唔到咯。咁就係啦。咁呢今次嘅視頻呢就到此完結啦。咁呢如果鍾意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拜拜。